迎各位出席基督教懷智服務處尋找尋見藝文青匯演，我係你哋今日嘅司儀楊小麗。懷智獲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殘疾人士藝術發展基金撥款資助舉辦名為尋找尋見藝文青計劃，經歷咗18個月嘅籌備同埋藝術訓練，懷智一共舉辦咗519節班組，其中包括6項表演藝術同埋8項嘅視覺藝術，培育咗272位嘅殘疾人士嘅藝術才華，並以匯演、微電影、展覽同作品集4種嘅形式去展示我哋嘅成果。咁喺今日咧嘅表演正式開始之前呢，我哋好希望咧可以請到社會福利署康復及醫務社會服務科高級社會工作主任徐子君女士為我哋致勉詞。大家好，我咧就今日都好高興咧，就代表社會福利處咁咧就接受懷智嘅邀請啦，嚟到做主禮嘉賓嘅。咁咧就頭先我除咗認識咗懷智嘅總幹事阿陳先生之外咧，我都有認識到咧有一啲新進嘅藝術家嚇，咁樣好開心。其中一位好有印象咧，就係應該係酒精水墨畫嘅培芬啦，係啦，個培芬喺咩度啊？喺呢度啊，係咪啊？我哋俾掌聲啊，培芬啦，係啊。咁啊，仲有咧影相影得好靚嘅堅叔叔嚇，堅叔叔喺咪度啊？都喺度啊，係咪啊？係啦，可能行開咗去咗洗手間啦嚇，係，我喺上面係 hello 嚇，咁咧就其實咧懷智咧就喺呢40幾年嚟咧，一直咧我哋都知道咧就做咗好多為殘疾人士同埋即係佢哋家庭嘅服務嚇，除咗院舍之外咧嚇，咁亦都有好多復康嘅服務。咁除咗呢一啲即係推動社會共融嘅服務之外咧，佢哋亦都致力咧發展即係我哋學員嘅一啲個人成長、藝術發展方面嘅一啲即係培訓。咁今日呢一個活動咧，正係咧我哋殘疾人士藝術發展基金咧資助嘅其中一個項目嚇。我哋殘發基金咧就其實已經係由2019年咧到而家咧就推動咗有成6期㗎啦。咁總共咧就資助咗成160幾個項目嘅嚇。咁而懷智今日嘅呢一個尋找尋見咧，就係其中一個嚇。咁我知道咧嚟緊咧會有一個好有意義，亦都好有即係意思嘅一個匯演表現項目。咁我都非常之期待嘅嚇。咁我都希望咧在座各位咧同我一樣。都一樣咁期待，同埋可以好細心咁樣欣賞今日嘅匯演。咁我喺呢一度咧，亦都祝大會今次成個嘅展覽同埋呢個表演咧順利，咁能夠同大家一齊分享咧，我係覺得非常之開心嘅嚇。多謝大家。多謝徐女士，請徐女士留步。有請本會總幹事陳國明先生到台上致送紀念品俾徐子君女士。多謝兩位，請兩位移玉步到台下就座。今次匯演以尋找尋見為題，呈現香港大時代同埋小人物交織嘅故事，相信大家都會好有觸動同埋共鳴。接住落嚟，有請大家細心欣賞懷智為各位準備嘅微電影啊！俾啲掌聲有請。
人生旅程猶如一道長跑賽，喺跑道上你會遇到唔同嘅人，有啲人會喺你旁邊陪住你向前跑，有啲人會中途離場，有啲人就同你一齊衝往終點。以下係我採訪長跑好手靜文，佢喺人生跑道上遇到嘅人嘅故事。全港殘疾人士長跑3公里賽正式開始。慢慢加油啊！媽媽，我會努力跑㗎。喂，老闆，咦，文文媽，你又幫牛大力啊？文文聽日有比賽啊，咁我煲個湯咧，俾佢舒筋活絡，同佢補下啲腳骨力啊嘛。見你咁錫個女，齊頭叫你偷10蚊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唔該晒老細。好。文文啊，鬧鐘響啦，起身啦！咩事啊？我唔想跑啦，點解啊？次次都係隔離班個阿師都第一㗎啦。我每次練幾多次都唔會夠佢嘅。你唔使理阿師㗎，每次比賽你都係挑戰緊你自己。你能夠順利完成比賽，媽媽都覺得你好勁、好犀利㗎啦。嗱，知道你咧聽日比賽咧一定好緊張㗎啦。我俾一個必勝秘訣你好冇？係咩啊？手嚟先，堅似啊嘛。係啦。嗱，不如我哋一陣間去跑多次啊，翻嚟就有靚湯飲啦，好冇啊？好啊。文文，唔得啦，我冇氣啦。好快就到終點㗎啦，不如我哋跑多個圈啦。你成日飲嗰杯係咩嚟㗎？係牛大力湯啊，我媽媽煲㗎。佢話飲咗會對筋骨好啲。你媽媽真係好錫你啊！係啊，我呢壺係魔法牛大力湯。靜文飲咗之後呢，佢就有源源不絕嘅動力去向前跑㗎啦。我好中意飲你煲嘅湯。喂，下次我又要。好啊。子晴，多謝你一直陪住我啊！咦，又爛咗，我唔整啊！子晴啊，唔緊要，我哋慢慢嚟啊。咦，睇下我哋做得幾靚啦？呢個係咪啊？做得幾靚喎，不如我哋再試下好唔好啊？哇，好靚喎！係啊，好彩有你哋陪我整，得我自己一個，一定悶死啦！都知你唔中意坐定定噶啦，就夠鐘放工啦，不如我哋約埋汪 Sir 出去啊！好啊，好啊，好啊，叫埋陳姑嚟啦！耶！哇，
汪 Sir、陳姑娘請你哋飲啊！多謝多謝子晴。係喎，下個月咧工場有3公里比賽喎，我預咗你哋2個噶咯好啊，汪 Sir，我平時跑開1500米，唔知今次3公里我得唔得咧？喎。子晴唔使擔心嘅，盡力而為就得噶啦。更重要有我哋啊嘛！啊，咦，提起呢包嘢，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隻歌咧？你的真摯使我沒疲累，天真分享夢想這快樂，現在到秋冬 Stand by you。懷志長跑比賽女子3公里最後召集。咦，今日剩下飲水嘅？係啊，呢排我媽咪身體唔舒服，我好耐冇飲過煲雞湯啦。唔緊要啦，有我哋陪住你啊嘛。我哋要快啲去醫院啦！成日接嘅一個好似提唔到起勁咁嘅。係啊，子晴，其實一個至親離世咧，要面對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㗎。我哋俾啲空間佢啦，等佢知道咧，我哋隨時都喺佢身邊支持佢，咁就得㗎啦。我會掛住媽咪啊！靜文啊，知唔知媽媽而家喺邊啊？唔知啊。其實媽媽一直都喺你心裏面，你同媽媽珍貴嘅回憶，邊個都攞唔走嘅。除咗媽媽之外，仲有我、汪 Sir、子晴一直都陪住你㗎。你有啲咩都可以同我哋講㗎。冇錯啊，我哋幾時都係 stand by you 㗎。汪 Sir、陳姑娘，多謝你哋俾 energy 我啊！咦，靜文，你做咩拐下拐下嘅？琴日太心急咯，未熱夠身就落咗去跑，今朝起身突然唔係好行到啊！其實我都知道咧，你好緊張個海外比賽嗰個表現嘅，但係而家你咁樣嘅話咧，其實唔得㗎，你再係咁樣跑唔到㗎啦。真係啊！如果你唔理嘅話，好容易惡化㗎。我哋同你去睇醫生啦。唉，
冇用㗎，好得幾快都趕唔切下個月比賽啦。靜文嗱，咁又唔使咁愁嘅。其實比賽咧一年裏邊都有好多個，但係你而家咧，我諗你最緊要醫好隻腳先。如果唔係咧，以後都跑唔到㗎啦，知唔知道啊？見你咁愁，成個阿愁咁，不如咁啦，我請你飲我最中意嘅青檸汽水，咁啊等到自己氣泡咁樣咧，喳一聲冇晒，好唔好啊？想唔想試下先？好啊。試下。你右邊嘅膝頭哥前十字韌帶有少少拉傷咗，可能開頭咧我哋就要係做一啲瞓低喺床度咁啊，冇咁負重嘅運動先啦。咁但係都知道佢會有跑步嘅習慣啊，會比賽啊咁樣啦。嚟緊都會慢慢就要加強翻個訓練嘅強度啦，去等佢去重新恢復翻跑步呢件事啦。靜文請你飲啊！好啊，多謝。睇你隻腳都好得七七八八咯喎，有冇信心挑戰下先？好啊。請記住我真實模樣，跑太慢也堅持發亮，喘氣但我聲線鏗鏘，尚有力量。賽後還是會成敗仗，人潮中乾淨樣相，以精神面上重新再上。人都不需勝過別人，才真的可找到部分。人家講起夠不夠運，傻傻我漂亮活這生，幸福不需要問過路人，仍可找得到你的擁吻。旁觀者都說你愛過分，入戲太深。你不嫌我的太笨，遲一點出發也很慶幸。你溫柔去等我漸行近。你好啊，你哋好啊，你好啊！我係採訪今次全港殘疾人士長跑大賽嘅體育雜誌記者阿 Jack。係。今次靜文嘅比賽咧，由跌倒落後去到最後反勝，真係好勵志，好精彩。我咧可唔可以約靜文做一個專訪啊？好啊好啊，我哋一齊過嚟嗰邊啦。好啊！嗰啲喺人生跑道上陪住你跑嘅人，你會唔會邀請佢成為生命會所中嘅 VIP 呢？眯埋雙眼，再一次邀請生命中曾經同你相遇嘅 VIP， 同佢哋講聲 Hello， 同佢哋一齊對話。佢哋為你嘅生命帶嚟咩正面嘅影響呢？一齊細想個中嘅關係同影響，共同撰寫豐富而多彩嘅人生篇章。大家好，我係 Jack， 一個用鏡頭說故事嘅記者，透過捕捉香港嘅人與事，從中尋找珍貴嘅回憶同價值。啱啱透過鏡頭見證住靜文喺呢度超然綻放嘅成長軌跡，一段喺香港由情感編織，由生命中重要人物細膩雕琢嘅成長故事。變係香港嘅特色，從小漁村到大都會，都不過短短100多年。變通找緊時代機遇，係引以為傲嘅香港精神，亦令香港發展成今日世界知名嘅國際都市。回憶中，香港充滿人文氣息，
節日往往街頭熱鬧，滿載傳統文化。然而，隨住香港城市現代化，呢種人文氣息同溫度亦逐漸被淡化。人喺變化中又如何自處？又如何尋找自己？就讓我哋慢下腳步，一齊拾起時光碎片，沉積一番尋回昔日嘅人文軌跡。5年的风和雨呀，闯了多少梦？黄色的脸，黑色的眼，不变是笑容。千里山川和月，像是一首歌。无论你来自何方，将去向何处，一样的泪，一样的痛。曾经的苦难，我们留在心中。一样的血，一样的种，未来还有梦，我们一起开拓。手牵着手，不分你我，昂首向前走，让世界知道我们都是中国人。5000年的风和雨呀，闯了多少梦？黄色的脸，黑色的眼，不变是笑容。千里山川和月，像是一首歌。无论你来自何方，将去向何处，一样的泪，一样的痛。曾经的苦难，我们留在心中。一样的血，一样的种，未来还有梦，我们一起开拓。一样的痛，曾经的苦难，我们留在心中。一样的血，一样的种，未来还有梦，我们一起开拓。手牵着手，不分你我，昂首向前走。让世界知道我们都是中国人，手牵着手，不分你我，昂首向前走。让世界知道我们都是中国人。
漫從來，熱血熱星紅日光，膽似鐵打，骨似精鋼，胸襟百千丈，眼光萬里長，細品法自強，做好漢，做個好漢子，背經要自強，熱血男子，熱星紅日光。讓
隨住時代變遷，生活紛擾忙碌，人被時代浪潮推進。好多嘢會慢慢改變同消失，人與人關係會變，好多關係想捉緊，但未必捉得住。疏離同孤獨感就喺不知不覺間產生。站喺人來人往嘅街頭上，思索急速變遷下嘅人與事，不禁生起迷惘、迷失嘅感覺。
你最掛念誰？身邊竟是誰？才能讓我們滿足到落淚？也會記住誰？留在身體裏。藏在貼紙箱背後，開過沒有？沒有。閉上眼，我最掛念誰？眼睛張開，身邊竟是誰？滿足到落淚，當不擁有也會記住誰？當不快樂有天衝過去，永不失去，仍然給予落誰？放進手裏。
變幻讓人歷盡波折，風雨披身打面。我哋每一個人都好努力學習，以無常為常態，踏上未知嘅旅程。喺難關之中，我哋會不斷尋找支持自己嘅力量，跌低再企起，跌低再企起。直至筋疲力盡，歷盡艱辛下，仍能驅使我哋努力尋找嘅，相信係勇氣，亦係對呢個地方嘅信心同信任。就好比香港健兒喺奧運會上排除萬難，勇往直前，點燃嘅激情感染每一位港人。我哋都要有香港運動員嘅堅毅精神。Let's go！Put your hands up, yeah! 全無限界 Up to the sky 鬥志並非改善，世界轉向改變，新世界實現。勇氣踏上火箭，你我帶上冠冕，匯聚萬人視線。汗水同流，有我陪你走。人海同遊，有最強隊友。向前亦好，殿後也照明四周，再度追求。全無限界 Up to the sky 青春正閃亮，鬥志和衝勁大晒。我是強大，關不上電掣，所以界 We will try 直上天涯，至高天界 Up to the sky 天空這麼大，看我們跑得飛快，永未停步，全部行業派，不設有限界。全部限界。
to the sky， 青春正閃亮，鬥志和衝勁大晒。我是強大，不想變質，所以 I will try。直上天涯，志都勁大 ，Up to the sky， 天空這麼大，我有你跑得飛快，永未停步，前路我熱派，不似有限界。每個人都一定經歷過生命中嘅高低起伏，就好似呢位主角曾經迷惘過、迷失過。當行到好攰，感覺再冇辦法行落去嘅時候，不妨慢落嚟，甚至轉身於記憶入面尋找。原來答案一直藏在珍貴回憶之中，變幻原是永恆，唯一不變嘅係人與人之間嘅愛。主角同你同我都一樣，於變遷中尋見愛，於愛中尋見自己。尋找便會尋見。殘疾人士喺藝術中尋找，以藝術尋見生命嘅深度。佢哋嘅創作唔止係技巧，更加係對生命熱愛嘅流露。請記住我真實名字，請教導我怎去開始。當我站進比賽位置，受你重視，我是奇特你仍在意，流淚太多何足掛齒，腳步累了都還在試，全賴你高舉拇指。請記住我真實模樣，跑太慢也堅持發亮，喘氣但我聲線鏗鏘，尚有力量。賽後還是會成敗仗，人潮中安靜養傷，以精神面上重新再想。人都不需勝過別人，才真的可走到部分。人家講起夠不夠運，傻傻我漂亮活這生，幸福不需要問過路人，仍可找得到你的擁吻。旁觀者都說你愛過分，入戲太深。你不嫌我的太笨，遲一點出發也很慶幸。你溫柔許得我再行近。感受，很像生命的节奏，很像你我之间承诺，何苦要回
经常过来，向往的那些幸福会怎样走开？向往的快乐现在到，路上期待，向往的遗憾不会被所有爱。节奏，一个人唱着歌，不小心就陷入爱中。看似你存在落幕以后，让你伸出更温暖的手，眼看着不会输入，心不会空洞，爱不会太匆匆，分散所有的感受。多謝後台團隊同埋 panel 嘅工作人員。多謝創意及製作團隊。阿 K、Mandy、Eric、Queenie、啟賢、Donna。新的日子过得惨，经常回来，向往的那些幸福会怎样走开？向往的快乐现在到，路上期待，向往的遗憾不会被所有爱。同我哋分享下啊嘛，陳生有請。好，多謝咁多位，多謝咁多首先都真係好精彩嘅表演嚇，好出色嘅表演，好多謝創作嘅團隊啦，俾啲掌聲佢哋啦嚇。亦都好多謝一班參加者啦，我叫佢哋就做呢個表演藝術家啦，好唔好啊？多謝你哋嚇。亦都好多謝社會福利署殘疾人士藝術發展基金今日Brenda 嚟到我哋當中亦都唔係因為有呢個資助咧，我哋冇呢個機會咧，去俾咁多位嘅殘疾朋友咧有一個用藝術透過藝術表達自己嘅機會嚇，咁我哋十分珍惜，亦都係好多謝咁多位同事過去18個月裏邊不斷努力啦，去訓練啦，俾機會啦，去發揮佢哋嘅天才同埋佢哋嘅潛能嚇，亦都好多謝今日其他有份嚟到嘅機構啦，信義會啦，有呢個東華啦，仲有保良啦，係嘛？仲有胡康啦，係嘛？仲有 CFSC 啦嘅同事，仲有其他special school 嘅好友啦嚇，咁我諗表演藝術都係嘅，我哋唔係閂埋門自己表演俾自己睇，希望我哋係讓殘疾人士可以喺有自己嘅舞台喺呢個舞台裏邊上面發光發熱嚇，咁多謝咁多位嚇。好，唔該晒陳生，咁咧就仲有少少嘅，所以繼續借助你嘅掌聲啦。除咗台上之外咧，我哋多謝我哋嘅 panel 同事啦，我哋後台同事啦，化妝嘅義工朋友啦，同埋咧我哋嘅今日嘅大會攝影咧係 DSC 嘅照相館，多謝你啦。咁同埋咧，今日我想借助你哋咧，我想問下先，首歌好唔好聽啊？好唔好聽啊？我哋今日嘅作曲嘅義工朋友嚟咗喎，我哋多謝俾掌聲，多謝我哋嘅蔡慧賢小姐啦，多謝你作曲，多謝。咁啊，多謝你。咁同埋咧，我哋頭先有首男聲版喎，聽唔聽到係邊個啊？陳奐仁 Henry 啦 ，Henry 幫我哋編曲混曲啦。咁佢唱嘅版權咧，都係成為懷智嘅收益之一嘅。我哋都雖然聽 Henry 今日嚟唔到，俾掌聲佢好唔好啊？好，同埋最緊要多謝邊個啊？就係在座你哋每一位，我哋再掌聲多謝我哋每一個觀眾，多謝你。好，咁咧就今日咧，我哋成個藝文青計劃咧有一個好大嘅主題嘅，我
我哋希望你離場嘅時候咧，都帶住呢一個信念離開，好唔好啊？我哋同佢一齊講好唔好啊？2、3，堅持尋找，便會尋見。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社署同事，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好嘛？社署同事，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先。係啦 ，Brenda 係啦，社署同事 ，Brenda 唔該。隨時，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先，係啦。好，我哋一齊影張。好，我哋嘅同我哋好，我哋企中間先，係嚟影張大合照。好。好，另外有請我哋其他嘉賓可以請上台為我哋一張嘛？其他嘉賓係邀請其他嘉賓一齊上台，我哋影張大合照啊嘛！唔該晒，唔該晒你哋。好，請嘉賓一齊上嚟影張大合照啦，係啊，請上嚟啊！好，我哋排完不分先後啦，我哋一齊上嚟影張大合照啊！多謝你哋今日嘅嚟臨，希望你哋睇得盡興。係啦，多謝你哋啊！好，多謝晒，多謝好，請我哋上台一齊影張大合照啦！多謝你哋嚟啊，好感動我都係，多謝你哋欣賞，多謝你哋。好，我哋影張，感謝你，感謝你哋，感謝你哋，好，多謝你哋。好，係啦，我哋踎咧，有啲係啦，同事可以踎，係嘛？啊，你哋唔使踎，你哋唔使踎，你哋唔使踎，你唔使踎，我哋係啦，我哋一齊啊，我哋一齊啊，你出嚟。好，我哋親密少少啦，哎呀，我都踎啦，好，我哋而家張大合照先，我哋一張正經，一張 yeah， 好唔好啊？正經先，好，嚟多張。